好，今日係6月8號啊，星期一，OK。咁照舊啦，咁我哋又係一關一關咁樣去睇翻個波先。咁首先就周線級別噶啦，咁照舊啦，個頂啦，咁個底咧就喺度嘅。咁呢個底咧本身就係呢度啦，誒、支持與阻力啦，曾經嘅位置啦。咁我哋就再望一望細嘅較細 time frame 嘅日線圖或者其他咧，去再 fine tune 翻個畫面先。咁當刻咧喺我哋而家周線級別咧，咁我哋會見到上週咧係抽過上去啦，跟住就再收陰落嚟啦。咁就結果就係唔係太好啦。咁嗰個市況，咁然後我哋就去日線圖啦。咁日線圖咧，咁我哋本身咧就係聚焦喺呢個橫行啦。咁呢個橫行就係多次個頂底觸及嗰啲地方啦。咁呢度條線咧即係個區間啦。咁啊擺咗喺呢度，係因為之前呢度係硬一硬住啦，再爆上去個微條位置啦。咁隨後佢驗證過一次咧。咁佢喺個5月28號嗰度啦，即係月尾啦。咁佢就係掂一掂到，就好快咁抽針啦。咁佢抽針嘅原因咧，就可能係呢度啦，停一停啦，爆上去啦，跟住再 retest 啦，即係類似係打底啦，停一停啦，呢度頂住翻呢個area 啦，呢啲前底嘅 area，跟住爆上去 retest 向上噶嘛。咁所以咧係呢個關鍵位置就係呢個底部啦。同埋呢啲 area 附近啦，即係24,800之前講過啦。咁個其後佢係掂到啦，呢啲重要關卡啦。咁跟住就佢抽一抽急上去，差唔多1000點係咯。由個底部啊飛上去都差唔多1000點噶啦。咁跟住其後好快就係由3日啦，3日就跌翻落嚟啦。咁仲要係跌穿咗佢啦。咁佢穿咗呢度呢，咁我哋就要有少少調整啦。咁就最近期望到個位置就係如果以日線圖而家望啦，咁呢度有個頂底啦、頂啦、底啦、底啦。咁呢個 area 呢，無論佢係停喺呢度啊，呢個底啊，定係呢支腳呢個底呢，咁我都當住佢係呢個關卡嘅前底啦。即係話唔重要嘅，佢落到嚟邊個關卡，我就去睇下邊個關卡有減速啊嗰啲再諗啦。因為佢而家係好大力咁樣樣拗咗落嚟呢，呢度停啦，一棍拗落去停一停，跟住又第二日就飛落嚟啦。咁就變相嘅意思就係話，如果一旦啦呢啲位置失守啦，呢啲位置失守啦，咁佢有機會係咪落嚟啦，落去噶嘛，或者係佢呢度又咪落嚟落去啦，或者係佢停一停喺呢個 area 啦，即係呢個支持與阻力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停一停啦，跟住後星期五開始掹落去，咁呢個轉接位就係停掹落去突破巴啦。佢有機會係可以係回一回，跟住先再打落去噶嘛。咁我哋都會關注下呢個位置啦。咁啊，咁我哋再細分細入去睇咧。咁我哋睇下你有啲重要關卡咧。因為而家咁樣樣資訊太少啦，咁啊再輸入去啦。咁我哋會見到啦。假設呢個係我哋前2日話都比較重要嘅底部啦，呢度。咁開始係呢度啦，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置。咁開始呢個位置咧，咁佢其後咧就係跌啦，緩住跌咗落嚟呢度啦。咁收市大概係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置啦，小時圖嚟計。咁呢個位置就係佢跌到落嚟呢度啦，開始有啲好似疑似減足啦，即係呢個底部啦，呢個底部。咁我哋諗緊呢個底部，咁佢係有希望，佢係跌啦，跌啦，緩一緩落嚟呢度
即係有啲減速啊，或者會唔會打啲底等橫行啊嘛。咁其實佢喺飛龍嗰晚，即係8點零啦，8點零到9點鐘啦。咁佢就隨住佢個公佈嗰個時間點啦，即係飛龍夜晚飛龍嗰個市況，跟住然後咧佢就喺度做咗個突破回測啦。我哋會見到就好有心嘅，咁啊依度啦停啦，縫飛落嚟啦，咁穿咗呢個底啦，咁呢度又係停，再一棍拗落嚟，係具企圖啦，呢度又係停啦，跟住再直插落嚟嘅，直至到收市都係嚟到呢度啦。咁佢係有心想打穿呢個底部嘅。咁我哋如果以而家呢個畫面去睇嘅話咧，咁佢一啦，如果要直落就好基本就係飛落嚟啦，繼續係咪？或者係回調呢啲位置啊？咁呢度曾經係停啦，跟住向上噶嘛。咁呢度又係曾經有個位置咧，呢度又係關鍵位置區啦，呢度係大概呢啲 area 啦，佢係停一停啦，嘣一聲飛落嚟，有心衝爆呢個底噶嘛。咁我哋諗嘅就係呢個支持啦，曾經係支持啦，佢要麼就係飛呢度啦，再高啲就係呢度啦，呢啲位置，因為呢啲位置係有心停飛落去個具意圖嘅換手位啦，即係呢度係升噶嘛。曾經我哋見到呢個係無可否認嘅，佢係升上去一升啦，飛上去再打上去，跟住硬嚟到呢度又係呢啲停嘅位置咧，一個頂兩個頂咁啊，妹上去噶嘛。咁呢度又係做翻一次類似相同嘅嘢啦。咁我哋會見到佢係跌落嚟啦，減速啦，係飛落嚟呢度啦。咁嚟到呢一刻呢個位置，咁我哋都驚佢係2B 噶嘛。跟住佢就冇，佢就停咗喺度，佢再有心咁樣飛落去，抄落去打穿呢個底嘅。咁所以未來嘅話咧，如果佢要向上回嘅話，即係下跌的回調咧，咁佢係可以係呢個支持阻力啦，回翻去呢啲停嘅位置啦，可能打頂啊咁樣再飛落嚟啦。咁呢啲係都比較高機率嘅嘢。咁同時亦會見到咧，佢係由開落嚟飛龍嗰下咧，即係呢個頂部啦，呢度係停啦、突破啦、回測啊，即係飛咗落嚟回測向下啦。咁呢啲位置我哋都會值得關注嘅，就係24,900啊。咁24,900係咩位置咧？就係大概就係個正股嘅收市價，即係琴日嘅收市價，大概係呢啲位置啦。呢啲位置喺個正股度，呢個位置就係琴日正股收市，呢啲係夜期開落嚟嘛。咁個夜期突破落嚟嘅呢個位置，呢啲底啊，我哋就要小心關注啦。咁同時又係啲618啊，前底頂啊，佢可以係咁噶嘛，即係呢啲位置啊，再擺落，佢係咪破底唔知，但係如果佢回調向下咧，繼續延續跌回調跌嘅話咧，咁呢啲位置618啊、前底啊、停位啊，呢啲位置我哋就要小心關注咯。咁另外就係如果佢一棍勾落嚟，如果淺啲嘅話，咁佢有機會係呢個底咧，未必係618嘅話，佢就可能係咁樣淺回調再落啦。呢個就係佢同一個套路嘅啫，佢都係突破回測，爭在佢係突破回測呢啲618位置加前底啊，定係突破回測呢個底啦。咁佢就有機會回一次啦。咁佢如果佢係吊住唔理佢嘅話咧，佢可能係做啲橫行啊呢啲位置咧，咁唔出奇嘅。但係資訊唔夠咧，我哋就唔知。咁但係最基本，如果係跌回調跌嘅話，第一關要注意嘅係呢啲位置啦。咁我跟住第二關可能係呢啲位置咯。咁嚟到呢啲位置就要審慎啦。畢竟呢啲係大圖嘅周線級別啦。咁如果佢真係一旦破咗啊，或者係佢好似而家咁有企圖咧，佢有機會喺呢啲位置再延續向下嘅。如果要睇反方向向升嘅位置咧，咁你問如果要升嘅話，冇睇得咁快啊，佢會有升咯。咁最多就係橫行啦，因為佢好似揸車咁咧，佢跌回調跌，佢都會有跌回調啊，跟住減速啊，先去爆另外一個方向。咁即係俾油啦，停車啦，跟住向後褪，即係有3個階段噶嘛。咁如果要暫緩個跌勢，
俾我嘅話，佢一旦要升嘅話，就睇唔到係升嘅。咁啊，最基本可能睇係好快咁急抽翻上嚟啦，咁就叫動能抵消啦。咁如果動能抵消，佢一旦係動能抵消啦，平頂都好啦，咁佢就會形成呢個係周線級別個底啊，或者支持阻力嚟噶嘛。關鍵位置驚佢放618啦。咁佢一旦懟穿翻呢度，就算係平底嘅話，咁我哋都可以暫時係睇佢係橫行先啦。佢唔尊重嘅話咧，呢個底部咧就會變成係中軸啦，即係呢個橫行嘅中軸啦。咁大前提係佢要有力啊，咁樣樣呢度跌得幾快，佢又跌得幾深咯。因為如果就算佢係每住上咧呢啲，咁我哋都可以係驚佢係橫行偏跌啊，繼續向下啦。咁希望佢係動能大力啲咧，佢抄翻上嚟啦，俾啲力啦。咁我哋都會見到係一旦佢嚟到呢度啦，咁無論佢之後係作突破回測向下啊，繼續向上抄啊，呢啲先會有可能啦，或者係繼續向下回調啊，再慢啲喺呢啲位置啊，呢啲底咧再向上嘅話咧，咁佢亦都係呢段嘅618啦。咁你話喂，平頂嘅618呢啲咪好危險咯？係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係話為咗係咁樣睇佢話喺個橫行618啦，係暫定假設，如果佢一旦有咁急升急跌嘅話咧，預佢變橫行啦，咁我哋會再諗咧，呢啲位置佢係回調嘅話，一係就回調頂到底啊嘛，一係就係回調去啲突破回測位。咁如果要應驗呢啲，要咁樣樣應驗呢啲位置上嘅話咧，你起碼呢啲位置都要有一個大換手位咧，呢個向下飛啦，呢個向上飛啦，起碼呢個位置你亦都要有一個向上飛嗰個換手位交接咧，你接下來你先會多啲信心咧，喺佢回調之下呢啲位置去試啦，去試啦。如果佢冇嘅話，佢每住上翻嚟呢度啦，一旦喺呢度，我哋最多睇佢橫行啦。咁橫行佢有變奏又好，點都好啦。咁但係如果佢係橫行呢啲位置係冇啲換手嘅話，咁我哋都係照樣睇翻係橫行嘅頂底游走啦。咁橫行頂底游走嘅話咧，咁就再睇出新方向啦。但係畢竟咧，橫行頂底游走咧，佢前面係呢度跌落嚟嘅，咁我哋亦都要關注呢啲頂啦，驚佢係清一清頂再繼續飛落嚟噶嘛，係咪？因為係跌勢做主導啦，去到個大位度，如果唔尊重啦，而家係破咗落去啦，咁佢係咪有回上嚟呢啲橫行啊？就冇人知嘅，因為未發生嘅，都係斷估噶嘛，即係假設佢啦。咁但係如果以當前而家畫面嚟睇咧，咁我會覺得如果佢向上開嘅話咧，反而呢個 area 突破回測向下、前底頂支持阻力啊、交換手位咧，係會我要小心呢啲位置啦。如果向下嘅機會嘅話，就會係呢啲位置先會飛落嚟啦。咁係咪破底唔知啦，但係第一關會先睇個前底啦，就係關鍵位置就係我哋琴日嘅恒生指數收市價呢啲 area， 咁啊紅色區間呢啲位置啦，咁啊審慎咯，係啦，因為我哋唔清楚佢幾時會停啦，咁但係到咗呢啲位置，我哋就應該警覺啦，因為畢竟呢個係前底啦，如果佢要升嘅話，佢都係一個短暫嘅反彈噶嘛，咁我睇下佢彈得幾多啦，咁祝大家交易加油啦！